品上面咧，都有一啲新嘅突破嘅。其中一件最大嘅突破咧，一定係我哋香港終於唔係香港啦，係香港同澳門啊，終於引入咗我哋第一件嘅電器產品。咁所以咧，今日我就會輕輕咁同大家講解一下嚟緊我哋艾多美台式泛滲透水機開售時一啲注意事項嘅。咁首先咧，我就有個有獎問答遊戲嘅，我都係啦。咁我就而家有3本嘅2026年嘅月曆，係啦，我哋艾多美香港自己出嘅。咁我首先就想問大家一下，知唔知我哋艾多美呢部水機嘅香港版本同埋內地版本有咩唔同咧？大家可以估下。插頭。好，我哋放低手先。好啦，1、2。3，呢度側邊冇錯啦，插頭唔同，係啦。咁第二個，好啦，我哋放低手先，1、2、3，都未。好，呢度差咗三先舉手啊！冇錯啦，我哋就係繁體字同簡體字嘅版本。咁仲有一個係啦，仲有一個唔同。仲有冇？我哋再講一次先，1、2、3。呢度價錢就梗係唔同，呢個都係嘅。好啦，係啦，冇禮物啦。咁係啦，價錢唔同都啱嘅。呢個，我諗漏咗添。咁我哋就講一啲真係部機本機集佢本身上面嘅一啲唔同啦。首先就係sorry 啊，係啦，有講過就係呢個係香港版本同內地版本。咁因為始終電器安全好重要嘅。咁雖然我哋香港同內地嘅電壓咧係一樣得220啦，但係我哋個插頭咧就轉咗香港英式插頭嘅版本。咁我哋就過程中就唔使使用到呢個轉插器，咁就可以更加保障到我哋嘅安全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嘅面板，咁面板就係一個觸碰嘅面板，就唔係即係一粒掣嚟嘅。咁大家撳嘅時候都唔使好大力嘅，係啦。咁我哋就會轉咗香港版本，就係我哋繁體字嘅版本。咁內地版本咧都依然都係簡體字嘅版本嘅。咁之後呢個都算係一個最大嘅唔同㗎啦，就係我哋呢度咧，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呢度香港版本呢度係會有一個磁貼嘅，係啦。咁呢個磁貼咧，如果係香港版本嘅水壺，再加香港版本嘅水機咧，你呢個水壺貼上去呢個水機嘅時候咧，個 UV 殺菌燈咧先會着嘅。咁如果你用內地版本嘅水壺貼落去我哋香港水機度咧，呢個 UV 殺菌燈咧係唔着嘅，係啦。咁呢度大家記得要留意啦。係啦，兩邊嘅水壺咧同埋水機咧基本上係唔通用嘅。咁唔通用嘅方面就係一個 UV 殺菌燈呢個方面就會唔同嘅。咁最尾一個咧，咁就係呢個免費保養啦。咁在座有冇人知中國內地呢邊係幾耐嘅保養時間？冇錯啦，2年。咁呢個冇獎㗎，有獎嘅心心啦。係啦，咁呢度咧，咁都同大家解釋一下點解會係我哋香港係1年先。咁當初我哋都係朝住要用2年免費保養呢一個目標去前進嘅。但係始終可能大家都知道香港嘅成本都比較高。咁我哋都有市場調查過嘅，香港嘅一啲電器產品咧，普遍都係12至24個月嘅保養維修期啦。而通常保養維修期比較長嘅一啲電器咧，都係一啲出自大公司嘅一啲電子產品嚟嘅。咁通常呢啲大公司都係有自己嘅維修中心，係啦。咁所以佢嘅維修啦同埋人力成本咧都比較低嘅。但係我哋暫時都只係我哋出第一款嘅電器產品，係啦。所以咧，暫時呢度我哋淨係可以提供到1年嘅免費保養啦。假如我哋係要執意做到同中國內地一樣，都係2年嘅免費保養嘅話咧，我哋嘅水機嘅價格咧就唔會係而家嘅價格，就會拉到更加高㗎啦。所以我哋最後咧都係選擇咗1年嘅保養，以確保我哋嘅會員可以以絕對價格買到絕對品質嘅產品。但係咧就要注意一樣嘢，就係你要喺香港官網購買嘅水機咧，先會包喺香港嘅免費保養嘅，係啦。如果可能喺內地買嘅水機咧，就唔包我哋香港嘅免費保養嘅，大家記得留意啦。係啦，咁之後咧就要講就係啱啱雖然 Becky 講過，但係重要嘅嘢要講3次嘅，就係我哋嘅預售消息啦。咁
咁預售就會係1月16號開始啦。咁喺我哋預售期間買水機咧，我哋就會送1號同3號嘅濾芯，價值就319蚊港紙嘅，送完即止㗎啦。咁預售嘅話，大家相信都好關心究竟幾時收到貨係咪啊？係啦。咁我哋原本咧真係原本啊，我哋嘅目標真係好想新年前後可以俾到貨大家嘅。我哋嘅目標係咁樣。咁我哋今朝收到最新嘅消息，真係唔好意思啦。我哋大概有90%就新年之前大家可以收到部水機。係啦，90%啊，90%啊，笠翻個頭盔先。係啦，有90%嘅可能性係我哋可以喺新年之前就拎到部水機。咁大家可以可能新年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嚟招呼親朋好友。咁到屋企嘅時候咧，都可以邀請佢哋飲杯水，飲多啲水健康啊！但係我想同大家有一樣嘢想大家 promise 一下，就係大家收到部水機嘅時候，可唔可以影低佢，然之後分享上大家嘅社交媒體啊，或者可能 Facebook 啊、IG 啊，或者好 WeChat 朋友圈嗰啲都得㗎。係啦，我都想睇下大家使用嘅情況，有時我會睇下㗎。係啦，咁另外咧，之後就係要同大家講一講嘅就係預售要注意嘅事項，咁就係有關取消訂單同埋退款安排嘅。因為水機都屬於一啲高 PV 嘅預售產品，咁所以為咗保障大家嘅利益咧，我哋係會收取1000蚊港紙嘅行政手續費。咁呢個部分咧，同以往嘅訂單安排會有少少唔同嘅，所以大家落單之前記得要諗清楚先好落單。咁點樣收呢1000蚊咧？並唔係我部水機3299蚊。我俾錢嗰時要俾多1000蚊，收4299，唔係嘅。咁就係大家俾錢嘅時候咧，大家都係一樣價錢㗎啦，都係俾3299蚊港紙。咁大家喺付款成功之後咧，訂單嘅狀態咧就會轉為商品準備中之前。商品準備中之前咧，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大家可以喺自己戶口度撳取消訂單嘅時候，係啦，自己撳取消訂單嘅時候可以撳到嘅話咧。咁我哋個平台就會原數退翻3299蚊俾你㗎啦。咁如果過咗呢個時間，咁過咗之後，即係代表大家唔可以自行去撳取消訂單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喺3299蚊入邊咧扣咗1000蚊，就會退翻，即係退翻2299蚊俾大家。係啦，大家所以記得落單嘅時候真係要諗清楚。係啦，即使真係嗰刻唔小心撳錯咗嘅時候咧，記得要即刻撳取消訂單。如果唔係咧，我哋就會收取呢個1000蚊嘅行政費㗎啦，係啦，大家記得留意。咁另外就係因為呢個水機咧，就係呢個預售產品啦，咁等待時間都比較長嘅，所以我哋到時咧會喺我哋嘅艾多美官網度咧設定水機呢一件產品咧，淨係可以單獨購買，唔可以同其他產品一齊購買嘅，係啦，因為要等好耐，唔似其他商品咁可能一買就有貨咁樣嘅，係啦。咁所以如果你將水機同埋其他產品一齊落單嘅話咧，你係撳唔到去俾錢嗰一頁嘅，係啦，大家記得到時會有一個提示彈出嚟話水機淨係可以單獨購買，咁呢一方面咧，大家記得留意啦。咁另外就係水機到貨嘅一啲注意事項先，你留心聽下。如果你嘅夥伴到咗貨之後咧，有以下嘅問題咧，大家都可以即刻解答俾佢哋聽。咁首先到貨嘅時候咧，相信大家都會即刻檢查部機啦。咁有時可能有啲夥伴就會聞到會有陣噏味，或者可能個水機入邊啲水箱會有殘留嘅水漬，就會覺得你哋係咪俾啲用過嘅水機我哋啊？嗱，呢一樣嘢我可以好 confirm 好確定咁樣同大家講，並唔係。係啦，點解會有水漬咧？就係因為我哋每部水機出廠之前咧，我哋都會經過一個水檢，去確保我哋過濾出嚟嘅水咧係合乎標準嘅。咁所以咧係每部機都會 check 我哋唔係抽查，係每部機都會 check 嘅。所以如果有水漬嘅現象咧，有噏味咧，係因為運送嘅時間，呢啲水漬可能噏得太耐，因為運貨嘅時候咧其實係唔通風嘅個環境，係啦，運過嚟嘅時候，所以會有少少噏味係正常嘅。咁所以大家記得到貨之後咧，將啲水壺沖一沖水，然之後擺喺度通一通風先使用，係啦，咁樣就係最好嘅做法，做法啦，係啦。咁另外咧，初次使用水機嘅時候咧，我哋建議都可以過多幾次水，即係插晒啲濾芯，然之後出幾次水，然之後先使用嘅。詳細嘅教學咧就會貼咗喺水機上面，會有個 QR code 啦，到時大家可以用 WeChat scan 個 QR code 去睇嘅。咁另外下一個問題就係，
部機到咗之後，我可唔可以用消毒酒精去消毒咧？我哋就係啦，冇錯啦，我哋就唔建議，係直接話唔得嘅，係啦，因為咧入邊係有電腦板啦，你係想將成部機拎去水洗咧都唔得嘅，因為部主機入邊係有電腦板嘅，水洗嘅部分咧只可以係原水箱同埋個水壺嘅啫，係啦，部機本體咧係唔入得水嘅，因為入邊有電腦板。如果你入咗水嘅話咧，個電腦板就會壞㗎啦，係啦。所以大家洗嘅時候咧，記得淨係洗原水箱同埋水壺，同埋唔可以用酒精嘅。係啦，咁最後就係一啲關於搬運同展示，因為我哋都知道我哋艾多美係一個分享嘅文化，係啦，大家都知道啊，部水機好好用啦，我可唔可以拎出去同伙伴分享啊？當然可以啦，但係記得拎出去之前要排水，因為啱啱都有講過，嗰個水機如果本體佢入到水嘅話咧，其實個電腦板咧就可能會失靈㗎啦，所以記得如果要拎出去同其他伙伴分享咧，記得要排清晒水機入邊嘅水，包括原水箱同埋水壺嘅水啦。咁確保乾晒咧，先好搬運嘅。否則水滲到電腦板咧，部機就好大機會就會壞㗎啦。另外咧，濾芯咧都會有個防偽芯片貼紙嘅。假如大家拎個濾芯出嚟展示嘅時候，大家記得台面咧要鋪一層布，或者可能揾啲密實袋即刻入住佢，咁確保個濾芯嗰個防偽貼紙唔會刮花。一旦刮花咗嘅話咧，咁其實個濾芯就唔用得㗎啦。係啦，大家千祈要記住。咁個濾芯嗰個貼紙個樣咧，咁轉頭我相信 Amy 嘅產品介紹咧就會 show 出嚟㗎啦，大家記住留意啦。咁最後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售後嘅一啲注意事項。咁喺艾多美香港官網購買嘅台式反滲透水淨水機咧，係包1年嘅免費售後保養嘅。保養開始嘅日子咧，就會係各位收貨之後第一日起計1年嘅。咁都提大家啦，我哋到時會有一本說明書係會跟住部水機一齊出貨嘅。大家記得到咗水機之後要睇一次說明書，唔好咁急，記得睇一次說明書先至使用，因為咁樣咧就可以避免咗好多因為使用不當啦而導致水機出現問題嘅情況嘅。咁喺好多嘅情況之下咧，只要你係跟住說明書去使用部水機咧，咁其實好多到時會出現嘅可能顯示屏會顯示住 H2， 究竟 H2 會代表咩意思咧？咁呢啲問題顯示屏顯示出嚟嘅問題咧，其實都可以自己喺屋企入邊解決，或者揾大家嘅領導人或者中心長係啦就可以解決到嘅。呢啲係純粹好少嘅事，並唔係部水機出現故障係啦。呢度同大家可以簡單講一講。咁簡單啲嚟講咧，保養服務嘅服務範圍淨係涵蓋因為本身機件故障或者產品質量有問題而導致水機用唔到嘅情況，一啲人為上嘅使用不當導致到水機故障嘅情況，即係出現嘅情況咧，並唔包括在內嘅。當中可能包括到我啱啱講到啊，可能因為我想出去分享俾伙伴，然之後冇排乾淨啲水，導致個水滲到電腦板壞咗，呢啲情況咧，我哋嘅保養係唔包嘅，因為呢啲係人為導致嘅損害，係啦。咁另外可能濾芯啊刮花咗，個貼紙刮花咗，咁呢啲問題咧，咁我哋個保養範圍都唔包嘅，係啦。咁如果各位伙伴咧，到時嘅水機出現問題嘅話咧，我哋嘅建議咧係可以拍低水機嘅情況。點樣拍低咧？我哋建議啦，就至少30秒，係啦，唔好簡單咁樣就算啦，係啦。咁就記得，可能如果真係出水掣撳唔到、出唔到水嘅話，你錄晒成個情況，你真正撳下個出水掣，然之後確保睇唔到有水流出嘅情況，先至 send 俾我哋，係啦，或者 send 俾大家嘅領導人，send 俾中心長。咁要連同乜嘢 send 咧？就係條片，再加埋大家嘅訂單號碼，呢兩樣嘢孖寶，係啦，大家記得呢兩樣嘢。將呢兩樣嘢咧就 send 俾大家嘅領導人或者中心長嘅，咁呢個時候咧，各位嘅領導人同中心長咧就可以做一個引導分流嘅角色咧，去服務市場。當判斷唔到呢個好似真係機器壞嘅時候咧，就可以直接揾我哋嘅客服尋求協助㗎啦。咁呢個時候，大家可能各位領導人同中心長坐喺下面，心諗我都未掂過，我點識啊？我點識搞啊？一定係咪好緊張？係啦，咁呢樣唔使擔心嘅。咁我哋會喺水機到貨之前咧，會提供有關水機嘅詳細資訊，係啦，咁會俾到大家，同埋我哋都可能會舉辦一啲會議啊，咁可能提供俾大家，咁令到大家到時如果真係下線伙伴有啲咩問題，好簡單嘅問題，大家都可以簡單解答到嘅，係啦，咁到時我哋等大家一齊可以齊 upgrade 到呢個水機機長啦，
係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咁相信大家都一定好期待水機上市啦。下一個環節咧就係關於水機嘅產品介紹啦。咁我都唔喺度講咁多啦，大家記得留喺位聽埋下一部分嘅產品介紹先。咁今日講兩多先，係咁多謝大家。